我最近就買咗呢個最新嘅 DJI Mic Mini， 而家呢我都用緊噶。咁啊，大家聽下啲聲係咪好好嘅？咁我呢集就試下飛隻 Leo， 然後就用手機收音同埋用 DJI Mic 嚟到收音，兩者有咩分別？咁我而家就用呢個手機個 Apps 啊，即係 DJI Fly 啦，嚟到收音。入去設定嗰度啦，相機設定嗰度，咁啊 Apps 收音嗰度揀翻純正。咁啊，而家又試下咯，起飛。而家用緊純正嘅降噪 Apps 收音，咁啊，大家又覺得點樣？聽下螺旋槳聲啦，海浪聲有冇入咗去個咪嗰度？係入咗手機個咪嗰度。咁我繼續講嘢咧，咁啊聽下現場聲收音係咪好好啊？嗱，如果用呢個手機收音咧，你要咁樣拎住喺嘴邊，咁先收到係最好嘅人聲嘅。咁咧，當然啦，插咗 DJI 咪，我就咁掛喺度，同埋 DJI Mic Mini 咧，而家好輕噶嘛，掛咗喺度啊，都唔會令到件衫歪咗出嚟。咁我而家即刻咧就轉用 DJI 咪收音。喺 DJI Mimo 裏邊有得設定弱檔定係強檔降噪兩個降噪嘅級別嘅。好，起飛。好，而家我就用 DJI Mic 弱檔降噪啊，大家又聽下螺旋槳聲收唔收到呢？咁我四圍行下啦，咁啊海浪聲、螺旋槳聲，大家覺得點樣呢？人聲係咪亦都清過頭先就咁用手機收音呢？我哋將兩條聲拍埋比較下。嗱，而家係用 DJI Mic 嘅收音，大家覺得點樣？大家覺得點樣？而家用緊純正嘅降噪 Apps 收音，咁啊，大家又覺得點樣？聽下螺旋槳聲啦，海浪聲有冇入咗去個咪嗰度？係入咗手機個咪嗰度。我而家試下刪咗個降噪，睇下會點。撳一下 power 掣。熄咗燈啦。而家咧就係冇開嘅，完全係冇降噪嘅，就係靠 DJI Mic Mini 嚟到收音，冇降噪。而家即刻開翻，睇下相差係咪好遠啊？好，着咗黃燈啦，大家又覺得點樣呢？後邊剛剛有隻船經過轟轟聲嘅，聽唔聽到呢？同埋螺旋槳聲收唔收到呢？大家，我咪買咗部 Mini 4 Pro 嘅，而家多咗個 RC2 嘅遙控器啊，咁可以咧連接個 Leo 嚟玩。咦，咁我而家又有埋 DJI Mic Mini， 我可以將個咪嘅接收器插落去呢個 Type C 嘅接口嗰度啊，睇下究竟收唔收到音嘅。而家即刻試下先。好，試下有冇聲先，有冇聲？有冇聲？係咪應該有啊？咁我而家可以試飛咯，但係呢度咧一定要錄屏先有聲咯，唔知錄影會有聲喺條片裏邊咧，試下先。好，收下衛星先啊！咁我而家呢個遙控器咧，一路係用緊嗰個錄屏嘅功能嘅。咁我試下錄影睇下條片有冇聲咧，而家。究竟聽唔聽到螺旋槳聲啊？依家大家聽唔聽到螺旋槳聲啊？依家我開咗降噪未咧？睇下先啊！呢度係黃燈定咩啊？咦，黃燈喎，已經開咗深度降噪喎，已經開咗強檔嘅降噪咯。咁而家飛出去試下啦，大家應該聽到我講嘢啊！咁我睇下條片裏邊同埋錄屏裏邊邊係冇聲啦。我覺得咧錄影嗰度應該係冇聲嘅。嗱，而家都係用緊遙控器嗰邊收音嘅啫，其實我一路播個錄屏俾大家聽，我一路播個錄屏嗰個聲俾大家聽啦。我覺得條片應該係冇聲㗎啦。咁遠咧，個螺旋槳聲梗係冇㗎啦，正常。但係我可以用呢個方法啊，一路飛一路就播啲聲咯。我就係可以一路飛一路旁白啦，咁依家用呢個方法。哇，好大風啊！依家飛翻嚟先。取消呢個箭嘴。
飛翻嚟。哇！真係好大風啊！今日大家聽唔聽到螺旋槳聲啊？依家聽到我講嘢定螺旋槳聲啊？我都唔知啊，翻去睇下條片啦。降落。哇！好大風今日。好，停咗錄影先。我而家試下加大電池，究竟過唔過到新 firmware 啦？好啦，咁而家收咗聲啦喎，試下用加大電飛出去睇下有冇任何問題啦。起飛！好，去啊！呢度吹緊東風啦，咁啲風一路將隻機吹去左邊啊！我要不停用呢個打桿咧嚟到控制翻個十字架喺正我條防線嗰度。我而家裝咗5葉獎個時速咧，去到11公里左右啊，21、22咁掉下掉下，行緊 Sport Mode 運動檔嘅。究竟飛唔飛到過去對面堆填區嗰度咧嚇？究竟對面堆填堆成點咧？我覺得用咗呢個 RC 遙控器之後啊，咁啊有2條天線咧，咁樣飛出去嗰個接收能力都應該好過用普通 N3 遙控器。N3 遙控器得嗰個咁細嗰個平板天線咧，其實唔係好夠用。好啦，用咗10% 電，而家飛咗500米啫喎，都係。咁啊，速度都維持喺20公里左右啦。希望陣間返航嗰陣咧就唔好逆風啦。好啦，飛到嚟1K 咯喎，不過電咧其實都好穩定下啦。咁啊，大概都係用9% 就飛到500米嘅。好，我試下用定速巡航嘅 function 先嚇。好啦，而家用緊定速巡航啦，我 set 咗用呢粒 C2 掣，撳一下就變咗定速巡航。咁啊，可以咧多隻手出嚟睇下個電池嗰個溫度係幾多啊？依家電池信息嗰度啊，咁啊撳入去睇啦，3.85伏嘅仲有，咁啊電池溫度36度啫喎，可能今日天氣涼啊。咁我而家出翻去嗰個圖示畫面睇下啦。咦，見到對面嗰個堆填區咯喎，已經好清楚咯喎，好多鏟泥車喺度開緊風，一路喺度定速巡航緊㗎，一路喺度向前飛嘅，用緊我 Sport Mode 20公里左右嘅速度。我拍下你哋做緊乜先？哇！一過到嚟呢度咧，個速度慢咗少少。好，咁我解除個定速巡航，拍下呢度先。
好啦，拍完片啦，呢個時候返航啦，返航。睇下佢條 AR 路線先。翻嚟嗰陣強風，但係咧個速度仲高啲喎，強風得嚟原來係順風喎，有少少。咁應該翻到嚟啦，好慳電啊，應該咁樣飛法。我而家計下啦，而家56%啦，由 1.6K 開始計啦。好啦，真係好慳電喎！依家嗱 1.6K 啊，而家1.4咯喎，咁都係用咗幾個%電嘅啫喎。翻嚟係順風喎，原來咁啊，一定唔怕佢翻唔到嚟啦。哇！真係穩定到都冇咩好講啊！嗱，話咁快又 1.1K 啦喎，咁啊50%電，咁啊間唔中都係出下啲強風警告。咁見到個姿態球啊，都係一路向住個 H 向住個空方嗰度飛，冇偏差到嘅。不如入去睇下電池溫度啊！電池信息啊，都係 keep 住36.7度，真係好靚啊！呢個咁嘅電池溫度。好啦，差唔多到嘅時候呢，我就取消個自動返航，下降高度自己控制翻啦。強風警告不斷出現啊！咁用 Sport Mode 呢，大家千祈唔好誤會啦，就唔係個續航時間加長，係個飛行嘅距離會加長啫。相對個比例呢，係飛得遠嘅時候係用少啲電嘅。我話不斷要將個 H 呢，不斷要將個十字架呢控制翻去 H 嗰度，但我覺得個 H 呢係有偏差嘅。我記得係喺呢邊嘅，所以我唔會信佢啦。好啦，翻到嚟啦喎！咦，唔係喎，嚟啦呢邊，我喺呢邊嘅，轉翻個 MO 先啊！聽到螺旋槳聲啦喎，已經。好啦，咁今日咧，我將隻 DJI Neo 試呢個 DJI Mic Mini 收音咧，就告一段落啦。鍾意條片記得俾 like、分享、訂閱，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